大家好，歡迎嚟到今集嘅節目。今日我哋傾下租樓同供樓嘅話題。投資師你好，最近我見到一單新聞，話一位慈母用284萬意頭價喺荃灣中心買咗層樓俾個仔做新婚居，月供只係7100，仲話公平過租。呢啲新聞好似俾人感覺買樓真係一個好選擇，你點睇呢個現象？大家好啊，咁我相信呢啲新聞咧，真係最近都見唔少啦。咁因為最近 HIBOR 落翻嚟啲啦，咁係幾好嘅切入點去諗一諗呢個租樓同供樓嘅問題。我相信呢個問題咧，每個人去到每個香港人啊，去到一定年紀咧，都拗晒頭，左計計右計計嘅。然後咧，中間係會有好多既定咗嘅思想啦，即係例如覺得租樓咧就純粹支出嚟嘅，幫業主供樓嘅啫。嗱，自己供就唔同啦，自己資產萬年無憂。仲有一樣嘢咧，好緊要嘅就係咧，其實大家咧都成日犯咗一個錯誤啊！喺你左計計右計計嘅時候，就係你會假設咗個樓價係未來一定會升㗎。嗱，咁如果咧你係一個預言家，知道一樣嘢一定係會升嘅話咧，其實你係唔需要諗買唔買佢嘅，你係諗買幾多，買一層、買兩層、買三層夠唔夠啊？因為你知道一定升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唔係噶嘛。原本樓價係升定跌，我哋根本就唔知，同埋可能根本係你要揾嘅答案。咁你冇理由假設咗你一個原本要揾嘅答案噶嘛？咁仲諗嚟做咩呢？好啦，咁跟住嘅10分鐘，我希望就用一個最清晰投資者嘅角度去拆解全香港人嘅呢個疑惑啦。哦，聽你咁講，呢個問題真係要認真諗下，唔可以人哋話咩就信啲咩。我平時見坊間有啲租樓公數計算機，佢哋幫唔幫到手呢？嗱，識得揾幫手揾啲計算機咧係好事嚟嘅。咁不過我哋要睇清楚喎，因為呢啲計算機其實有好多陷阱啊，用得唔好嘅話，其實唔係好幫到手嘅。例如我展示咗一款啦，嗱，呢款計算機咧，佢有咩問題咧？就係其實佢有一個好唔公平嘅假設喺入邊，佢成條數就都係分兩邊啦，租樓同埋供樓。嗱，供樓咧即係借按揭 mortgage 咁樣咧，佢就會 keep 住泵啲錢入去噶嘛，因為你每個月供款其實有一部分錢咧就會等於塞咗落層樓，有一部分就交利息咁樣啊嘛，咁所以其實你係會 keep 住泵錢嘅喎。好啦，咁但係佢租樓嗰邊唔係喎，租樓嗰邊咧佢拎咗個首期之後，佢就不斷會連喺度扣錢啦，就係扣租金錢，佢係冇泵錢嗰個元素入去嘅，咁所以即係話按揭嗰邊咧，即係 mortgage 嗰邊咧就泵緊錢，即係個 input。可能係100蚊咁樣，但係咧租樓嗰邊咧，佢冇用同樣嘅 input 擺入去計算喎，咁啊唔公平咯，咁啊唔代表住你成個真實嘅情況咯。咁呢啲唔真實嘅比較嘅話咧，其實有時候就反而害咗你嘅，因為其實佢只會導向一個結果嘅啫。好啦，簡單啲咁樣講啦，即係例如你做按揭 mortgage，你喺個荷包仔拎個100蚊出嚟，每個月拎100蚊。咁你要 assume 翻就係成件事，如果你係做租樓嘅話咧，你都係揞100蚊，有同樣嘅 resources 拎出嚟噶嘛，同樣嘅 input 噶嘛，同樣嘅錢喺個荷包仔度拎出嚟先可以做比較噶嘛。如果你一邊大一邊細，又何來比較咧？係咪先？咁所以呢啲計算機有時候咧，如果你冇認真去諗一諗佢哋個假設啱唔啱，佢哋嘅計算機貼唔貼合現實嘅話，咁就有時候係反而會害咗你嘅。咁所以喺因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就費事煩啦。咁其實大家 Excel 都計到嘅嘢，咁我就整咗個 calculator 啦，我都整咗個計算機喺個 Excel 度。咁呢個 Excel 其實我會放喺一個網站度，咁大家可以去我個網站工具嗰度去下載嘅。嗱，咁講一講呢個計算機佢個結構啦。我哋講一個計算機嘅結構，一定要講清楚就係做咗啲乜嘢假設先。因為嗰啲假設係會影響咗你個結果噶嘛。嗱，好，我哋呢個計算機個假設咧，首先我哋都係分兩邊啦，租樓、供樓。咁我哋假設咗呢個係一個乜嘢嘅單位先？我哋假設咗佢一層500萬嘅樓。咁你試下揾下而家市面上二手樓500萬嘅話，可能大概350尺啦，平均啦。OK，咁呢個係我哋假設嗰棟樓500萬350尺。好啦，咁跟住如果租樓嘅話啦，咁租樓嘅話而家租金率大概係3.5厘啦，3.5%。好啦，咁呢個係租樓嗰邊嘅一啲假設啦，冇咩其他特別啦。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咁呢個基本上就係我哋供樓同租樓之間做咗嘅一啲假設啦。同埋有一樣嘢最重要我要強調嘅，其實就係我哋係喺呢個比較入邊咧，你會見到呢個 Excel 表嘅比較入邊咧，column G 同 column H 咧，即係紫色標題嗰兩行咧，其實就係講緊兩邊佢哋每年喺個荷包仔要揞出嚟幾多錢咧。我唔理揞出嚟嗰嚿錢係我嚟啊租樓供樓啊俾啲乜嘢啦，總之嗰年揞出嚟嘅錢係一模一樣㗎。你會見到 column G 同 column H 係一模一樣，即係話我唔知邊邊使錢多啲啦。總之我當供樓一年係拎咗100蚊出嚟嘅，租樓嗰邊你同樣都係拎翻100蚊出嚟。OK，
你話拎出嚟係供樓又好，拎嚟俾利息又好，拎嚟只係當好似儲錢咁樣又好，我哋要 assume 咗就係兩邊拎出嚟嘅錢係一模一樣，咁樣先可以做比較嘅。我相信呢一個位咧係基本上坊間好多嘅計算機已經冇做一個步驟，但係如果你唔做一個步驟，基本上嗰個比較咧已經係冇意思㗎啦。你一邊拎多啲錢出嚟，咁你最後副身家就可能多啲錢㗎，但係你另外一邊咧就喺度使錢喎，唔拎啲錢泵出嚟喎，咁冇可以比較嘅地方啦。哇！好詳細、好真實嘅假設，我最欣賞你有每年放同等金錢呢個概念，去令成件事貼地好多。不過等陣，你講咗咁多數字，我有啲頭暈。我有樣嘢好唔明㗎，個個都話租金使咗就冇啦，我供樓幾十年後有啲嘢揸手喎，到底呢樣嘢點樣理解呢？你可唔可以再講清楚啲？咁梗係可以啦。嗱，呢啲數字咧真係要慢慢拆解。嗱，簡單嚟講啦，其實有兩個錯覺咧，大家喺做呢啲比較嘅時候成日會出現。第一個錯覺就係覺得租樓咧每個月俾嗰啲租金咧就係白白咁樣掉咗落海，供樓咧每個月俾嘅錢咧最後好似會反映翻起你層樓你啲資產上邊，會有一個咁樣錯覺。嗱，冇錯嘅，前半 part 冇錯㗎，租樓你每個月俾嘅租金真係白白掉落海㗎，係一個 expense 係一個支出嚟嘅，冇錯嘅呢個位。但係供樓好多人咧唔為意一樣嘢，其實供樓都係有好多支出㗎。嗱，我假設喺我哋呢個 case 啦，即係做60成按揭啦，一層500萬嘅樓咧，你知唔知道供到最尾，即係我當你供30年期500萬嘅樓，供到最尾你係會俾咗幾多利息呢？200萬。一層500萬嘅樓，你係有攞咗200萬去俾利息㗎。咁利息係啲咩啊？利息係支出嚟嘅咋，你送俾銀行嘅錢嚟嘅咋。所以呢200萬都係抌咗落海㗎，唔好覺得冇抌啊。好啦，咁仲有係咩啊？仲有啱啱講嗰啲咯，嗰啲雜費咯。一開始嗰啲乜鬼嘢佣金啊、律師費啊、裝修費啊、從價印花稅啊、管理費、差餉呢啲維修費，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雜費嚟㗎。嗱，有啲係 one off，有啲係每年都要俾嘅。呢啲全部都係抌落海嘅錢嚟㗎。冇人會幫你計翻數，冇人會回贈翻俾你㗎，好冇？嗱，有呢個錯覺其實好正常。點解正常啊？嗱，我哋要知道呢個樓市個週期咧，個底部咧喺2003年，咁然後佢一路升咗15年，升到2018年、19年係個頂部啦，15年啊。所以喺大部分人個印象當中咧，樓價係咁喺度升咧，令到你忘記咗原來其實你層樓都有支出嗰個部分㗎喎。然後你供樓啊，做 mortgage 呢個支出嘅部分咧，其實係真係唔會話少租樓好多㗎，少啲啦。嗱，我啱啲會計條數俾你睇嘅，好似啱啱講嗰個例子咁樣，你30年之後咧，你可以睇下我呢個 Excel 表啦。租樓咧就用咗520萬喺我呢個 case， 係啊，因為你每年咧係要每個月咧就俾大概14000幾蚊啦，咁一年就係交175000蚊啦。OK， 咁30年之後咧，其實你係會俾咗差唔多520萬啦喺租樓嗰邊。好啦，咁供樓嗰邊咧其實就少啲嘅，但係其實你供樓喺30年間咧都係俾咗310萬。好啦，即係話其實你供樓個支出都係有租樓嘅60%㗎。所以唔會話真係惡少極多咁樣啦。同埋你記住，我呢度嗰啲假設咧好樂觀嘅咋嚇，淨係計咗咩差餉管理費嘅啫。但係咧，如果買緊樓或者買咗樓嘅人咧，你應該都知道咧係有好多雜費嘅每年。嗱，有時嗰度咧爆條喉，又甩個膠，有時又要整棟樓咧過得咁上下年紀咧，又可能要籌期去做大廈維修啊。嗰陣時咧架 lift 可能壞咗咧，又係入理數。總之好多噼里呱啦要計錢㗎啦。咁所以呢度有一個錯覺咧，就係大家唔好覺得咧供樓係冇支出㗎，供樓咧都有好多抌錢落海嘅部分㗎。OK？哇！聽你咁講，供樓原來都要俾咁多利息同雜費，係租樓嘅60%。咁觀眾們以後真係千祈唔好唔記得供樓都有支出嘅部分啊！計數嘅時候要計清晰啲。不過咧，平時比較租樓供樓咧，大家都會話錢就點都會俾㗎啦。我供樓層樓仲有機會升值，供完之後仲有成層樓喺度喎。你租樓有啲咩啊？你點睇呢？好似又反駁唔到喎。其實就反駁到嘅，好簡單啫。因為有好多人咧就掉入咗我第二個想講嘅錯覺啦。呢個錯覺咧就係喺大家咧對比租樓供樓嘅時候咧，大家咧其實好唔公平㗎。成日咧就淨係望住租樓有幾唔好，跟住咧就對比供樓咧可以拎到啲乜嘢。
嗱，租樓咧其實就清清晰晰咁樣將一筆錢係當做個使費嘅啫，即係我每年就係有筆錢攞嚟租樓，嗰筆錢我係掉入海㗎，吹咩咁樣？OK，但係你都要知道其實佢仲有一啲剩低咗嘅錢㗎嘛，係你係點樣用咧？嗱，你做投資又得，你話你擺喺度嘥嘅都得，但係你要知道嗰度有筆錢㗎嘛。好啦，但係供樓咧，其實就好似一粒瀨尿牛丸咁樣。佢其實將居住嘅需要啊、雜費嘅支出啊、投資啊撈埋晒一齊嘅，咁所以呢樣嘢咧就係令到人哋最混淆，令到人好多做比較嘅時候咧，最多人搞唔清嘅地方啦。咁但係作為投資者、作為投資師嘅觀眾咧，咁我就希望你哋諗嘢咧一定要最理性、最有邏輯、多角度咁樣去睇晒佢。咁大家呢個時候又要去睇翻你個 mon 咯。今日比較睇多少少個 mon 啦，咁我哋呢度會分咗租樓同供樓嘅兩邊嘅，左邊就租樓，右邊就係供樓，然後中間咧係會展示翻究竟你嗰個做法，佢每年要俾嘅支出，每年嘅一啲收入，然後你總共藍色嘅部分就係你副身家最後有幾多錢，因為其實我哋講到最後都係想講我哋手頭上嘅錢係多與少咁樣先做到比較噶嘛，係咪先？好啦，租樓呢度咧，其實講兩邊啦，即係一樣嘢永遠都有好有唔好嘅。嗱，租樓咧好嘅地方係咩咧？好嘅地方咧就係你供樓咧，可能好似我呢個 case 咁樣啦，你第一年要拎個首期出嚟噶嘛，嗱，拎4成即係拎200萬出嚟，咁跟住嗰啲 one off 嘅一次性嘅使費，你係唔使使噶嘛，你租樓啫嘛，係咪？咁嗰度咧，虧哩垮啦咧，加埋咧，第一年其實就係50幾萬噶咯。咁所以200萬加200萬加50幾萬就係250幾萬啦。嗰250幾萬咧，其實你租樓嘅話咧，你就係手頭上有250幾萬啦。OK， 咁呢個時候其實你拎住呢啲錢咧，你係可以做任何嘢噶嘛。咁我啱啱咁講啦，即係如果你係識得做下簡單嘅投資，嗱，唔好講嗰啲咩好勁嗰啲大富大貴投資啦，咩發達嗰啲先啦，好簡單嘅投資啫。我哋試下喺右邊咧改一改個 assumption， 喺最底個 assumption 嗰度將投資年回報試下做個2% 先。我諗各位咁勁嘅投資者啦，係咪啊？大家覺得2% 年回報睇唔起啦，係咪先？個個都做到啦，我做開20-30%咁樣嘅。anyway， 但係我哋貼地翻少少先啦，2% 投資回報啫。OK， 你會發現咧2% 之後咧，拉到落最底啦，59歲、60歲嘅時候咧，你嗰個身家藍色嗰一行咧，其實係490幾萬，即係接近同你供樓500萬有層樓揸起手係一模一樣㗎。咁所以即係話咧，其實我哋租樓嘅話咧，唔一定最後資產就係比人少喎。你只要識做下好簡單2% 年回報嘅投資啫嘛，係咪先？你最後嘅身家同樣都可以好似供樓咁樣㗎。嗱，咁呢個係一個叫做優勢嘅地方啦。大家好多時冇去諗到嘅，淨係覺得我租樓就有我而家講呢個唔好啦。租樓係咩啊？就係你每年有一個好固定嘅支出咯。嗰個支出都唔細㗎。嗱，一個月以個 case 租一個500萬嘅樓，3.5厘租金率，咁其實即係你每個月交緊14000幾蚊，一年就交緊175,000啦。呢175,000係咁多30年你都可以要喺度交㗎。咁呢個咪係一個大家成日睇到嘅唔好咯。咁但係好嗰邊或者可以運用嘅嗰一邊咧，大家都要睇一睇㗎嘛。啊，值得提一提，仲有一個位就係咧，你可以留意下 column E 咧，同埋 column N 咧，都有一個叫做 net resources 嘅，即係話咧，呢個位就係我啱啱所講，就係你每年咧兩邊嘅比較咧係要一模一樣㗎。你會見到咧 around 啦，就係每一年咧有1萬蚊左右啦，喺租樓嗰邊係有個正1萬蚊左右嘅。點解啊？點解咧？原因就係因為每一年啦，你喺租樓呢邊咧，喺個荷包仔嗰度揞175000出嚟啫。好啦，但係咧，如果你係供樓嘅話咧，其實你係喺個荷包仔嗰度咧拎大概185000左右㗎。咁所以咧係有1萬蚊嘅差距嘅。
嗰1萬蚊嘅差距咧，我哋就要計翻入去租樓嗰邊咧，你都要拎翻個1萬蚊喺個荷包仔度出嚟先。咁個荷包仔咧就確保咧兩邊嘅比較咧，每年都係用185000，咁樣先係一個蘋果對蘋果嘅例子啊！你唔可以一邊大一邊細，跟住就要做比較噶嘛，冇意思係咪？好啦，咁呢個位係好重要嘅一點，大家記住啦。係喎，租樓嚟講，你嗰筆起始資金係冇用到嘅喎。原來只要識做下簡單投資，都可以追得翻嗰個身家比例。咁供樓呢？嗱，咁供樓方面咧，都係兩邊咁樣睇啦。嗱，講啲唔好嘅嘢先啦。唔好嘅嘢咧就係嗱，你以為你每個月可能交緊萬幾2萬蚊嘅供款，就全部都係你嘅投資咩？全部都係你自己嘅錢咩？好似啱啱咁講，唔係噶嘛。嗱，供緊樓嘅你咧，應該都好清楚。去一開頭咧整 mortgage 嗰陣時咧，有份供款嘅過程表啊嘛，即係佢 show 咗俾你睇，你第一期跟住去到第幾多啊？300幾期嘅話，其實佢係每一期都話俾你聽，佢個錢你交嗰個錢咧點樣分配㗎？究竟係交緊幾多係個本金，交緊幾多係利息咧？你有冇真係攞去計一計咧？嗱，你知唔知道咧？其實銀行嘅供款模式咧係頭重尾輕㗎。30年期入邊咧，你一開頭你嘅供款咧，其實大部分係攞咗去交利息㗎咋。佢唔係平均㗎，即係你唔好當咧佢300幾期，每一期咧就係50%係還本金，50%還利息，唔係㗎嚇。你要知道咧，其實只有少部分咧係真係攞咗去供樓嘅啫，即係真係屬於你嘅部分嘅啫。去到後期咧，先係真係一個好似月供股票咁樣，變咗月供港樓啦。然後利息嘅部分佔翻少啲咁樣。嗱，好似啱啱呢個500萬樓嘅例子借60%，跟住我用咗個坊間就係恒生計算機咁，佢有個供款嘅過程表俾我睇到嘅。咁其實你只要計一計喺個 Excel 撳個除數嘅啫，你就會見到由一開頭咧，其實你係用70%啊，你每個月係70%都係用嚟交利息㗎。OK， 即係你如果供緊1萬蚊，你有7000蚊係攞去交利息，3000蚊先真係屬於你去供緊你層樓嘅啫。好啦，去到第10年啦，即係你供咗10年啊，先開始係50-50咯，50俾利息，50供緊你層樓。所以呢個頭重尾輕嘅模式咧係一個事實嚟嘅，間間銀行基本上都係咁樣做噶啦。咁我希望你真係認清清呢個事實先。好啦，咁有咩好嘅嘢咧？即係供樓好嗰邊係點樣睇咧？嗱，好嗰一邊無可否認，你供完一層樓，佢的而且確係一個資產嚟嘅，一個資產。咁好多人可能亦都會覺得佢好穩陣啊，跟住樓市又會升值啦咁樣。好啦，其實一旦你講呢個資產，跟住又升值，你都自己從口中你都講得出啦，佢基本上就係一個投資嚟㗎啦。OK，咁佢係一個乜嘢嘅投資咧？佢就係一個單一嘅投資啫嘛。嗱，房地產，香港房地產一個單一嘅投資，即係你唔係買緊股票，你唔係買緊美國嘅樓市，唔係買緊英國嘅樓市，唔係買緊債券咁樣，你而家買緊單一種資產，香港房地產。然後咧做嘅動作係咩咧？你做咗高槓桿㗎嚇。嗱，因為你一旦做按揭咧，其實你就係做咗槓桿㗎啦，你知㗎嘛，係咪？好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個位咧，你呢個係乜嘢投資咧？你係一個單一 single 單一嘅投資，然後做咗極高倍數高槓桿嘅一個投資決定，然後你30年入邊咧就不斷每個月就係將啲錢泵入去呢個資產入邊，好似人哋月供股票咁樣，你其實就月供緊港樓。OK， 咁所以係單一資產香港房地產。然後啦，點解高槓桿咧？嗱，好似呢個例子咁樣，我哋做60%按揭啦，60%按揭即係你首期攞咗200萬去買咗一樣價值500萬嘅嘢啊。OK， 咁所以其實你60%嘅按揭咧，你係做緊一個2.5倍嘅槓桿，200萬買500萬嘅嘢。好啦，如果你70%按揭咧，就係做緊一個3.3倍嘅槓桿啦；80%按揭咧就係做緊個5倍嘅槓桿；90%按揭咧就係做緊一個10倍嘅槓桿。係啦，咁所以你哋咧成日咧有個名咧聽到咧好似佛地魔咁樣嘅，即係唔可以開口講嘅，就係孖展炒股票啊嘛！大家聽到呢個名都即刻耍手擰頭啦，即係話喂，唔好做孖展啊！即係聽到都咩啦，係咪先？但係其實你而家借錢去買香港嘅樓市咧，個原理上咧概念上都係好相似嘅咋。200萬買樣500萬嘅嘢，其實咪超過咗你嘅消費水平咯。
都係一樣嘅咋。其實你都係將自己處於一個負債嘅狀態之下嘅啫。咁所以我又唔係好明，好多時候咧，大家點解聽嗰啲咩孖展炒股票咧就耍手擰頭，但係買樓嘅時候咧做按揭咧又好欣然咁樣接受。呢樣嘢係幾得意嘅，幾得意。真係有啲震撼嘅。我諗好多觀眾都未必咁清晰咁樣諗過。租樓嘅話，你儲落嚟嘅資金可以自由分配做唔同嘅投資，唔同承受風險程度，唔同靈活性，唔同回報，完全可以自己選擇。至於買樓嘅話咧，其實你就係將你儲落嚟嘅資金咧單一壓注喺香港嘅樓市，然後做咗巨大槓桿啦。係喎，講起投資，你嚟緊好似會搞個免費網課，主題叫到底乜嘢係真正嘅投資？可唔可以介紹下先？我諗觀眾都有啲興趣。係啊，嚟緊呢個主題就係到底乜嘢先係真正嘅投資？搞一個咁樣嘅網課，然後呢個主題呢，原因係因為咧普羅大眾啦對投資嘅認知都俾一啲主流媒體啊 KOL 咧渲染得好緊要。投資呢就係炒賣啊，眼中入邊又淨係得美股啊，然後覺得投資就係要博盡無悔，玩幾年咧就可以翻身啦、退休啊、發達啦、財智啦咁樣。但係咪咁樣嘅呢？咁所以我嘗試希望咧就係用一個我曾經喺資產管理呢個行業入邊打滾嘅角度，去深入淺出啦，咁樣講一講到底乜嘢係真正嘅投資呢？投資係點樣將啲錢滾大佢嘅呢？然後你係點樣可以慢慢致富嘅呢？其實每個人都做到嘅，最後致富呢樣嘢，但係個過程同方法，你有冇做得啱呢？咁所以嚟緊7月13號星期日朝早咧就會舉辦第3場免費嘅網課。咁內容咧其實就由啟發去到實踐，由原地踏步去到踏出下一步，由生活受限引領你去到最後慢慢致富。嗱，唔係一個教你炒股票，唔係教你咩技術分析，唔係教你快靚正咁樣嘅網課，淨係一個會帶你離開幻想，真係實踐真相嘅網課。一個咧用心分享嘅啫，一個坊間 KOL 咧俾唔到你嘅網課。咁如果有興趣咧，就快啲去我 IG 入邊 DM 我報名啦。咁我 IG 就係你可以喺左上角嗰度見到噶啦，又或者你喺下邊 YouTube 資訊欄嗰度咧都會揾到嘅。快啲報名啦，咁就名額有限嘅。哦，觀眾朋友們啊，快啲報名！聽講名額有限，上2次啲評價都真係幾好。好啦，no bullshit，翻去正題啦。一個字，租定係供呢？投資師一個字就做唔到俾你啦，一句問題就做到俾你啦。我覺得首先你要問翻自己先，到底你買呢層樓係為咗自住定係投資呢？嗱，自住就自住，投資就投資，看待佢嘅態度係完全唔一樣噶。所以唔好溝埋嚟做瀨尿牛丸啦，笨咁樣，好似嗰啲咩儲蓄寶咁樣，儲蓄就儲蓄啦，保險就保險啦，做咩要溝埋嚟呢？嗱，做過 mortgage 嘅你應該都知咧，你做 mortgage 填 form 嗰陣時咧，啲銀行職員都會問你呢個問題嘅，就係你層樓啊、投資啊、自住啊咁樣。佢可能隨口問一問，你又做樣咁樣答一答佢，但係其實你真係要好清楚去諗一諗呢個問題嘅，個出發點係完全唔一樣噶。哦，咁真係要搞清楚自己個出發點係咩啦？自住定係投資呢？我有啲朋友貪心嘅買樓係為自住，但又希望樓價升。你有冇啲實際例子幫我哋明白點樣諗清楚？咁我明嘅，即係第一又想要二啦，買咗層樓翻嚟咧自住嘅，但係咁梗係希望個樓價升，跟住最後又賺下錢咁樣啦，即係可能最後樓換樓咁樣。但係有啲嘢就冇得咁完美嘅，咁所以分翻清啦。咁舉少少例子啦，例如自住嘅，咁喺自住上邊啦，你會見到咧，如果我哋供樓咁樣去計啦嚇，你見到咧供樓最後咧個支出係幾多錢啦？個支出大概係300萬左右。如果咧你租樓咧就係大概500幾萬。咁所以如果單係從呢個支出嘅比較咧，總支出嘅比較，你會見到供樓咧的而且確係比租樓少200萬左右嘅支出㗎。咁作為一個自住嘅用途，基本上你唔使理層樓噶嘛，買咗翻嚟我哋係睇住我哋荷包仔使咗幾多錢出去噶嘛。咁從呢一個總支出方面咧，你個着眼點就要放喺總支出上邊啦。咁所以從呢個着眼點，你會見到供樓的而且確就係比租樓少200幾萬。咁我哋從自住嘅角度，你就梗係揀供樓啦，係咪先？因為供樓嘅過程其實佢就好似強迫你儲錢，跟住你整體嘅支出又真係少咗200萬，係咪？同埋你再拉上啲少少睇到啦，橙色呢一行啦，你會見到咧，根據我呢個假設咧，
你會見到供到第9年左右啦，你嘅資產咧係終於會比租樓嘅資產多噶啦。39歲，即係我假設你30歲買樓，第39歲嘅時候啦，第10年嘅時候咧，你嘅資產就會多過租樓噶啦，就會開始變得划算噶啦。咁所以自住嘅話啦，對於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就係幾時都係買入位，幾多蚊買都冇問題嘅。做咩要睇樓價啫？你確保自己份工係穩陣嘅，有前景嘅，即使將來可能失業率開始飆高嘅時候，公司都唔會炒到你嘅。然後你見到你自己嘅可見將來，可能5年、10年，你都係定居喺香港生活嘅，咁就得㗎啦。你以後開心生活，唔好望樓價，完全唔關你事㗎，升跌唔關你事，好冇？你只要確保到你自己嘅收入係供到層樓唔好斷供咁樣就夠㗎啦。咁你嘅生活就會開心㗎啦。嗱，我哋好似睇下呢篇新聞咁樣啦，佢都有一個港女個標題，我跟住個標題讀咋。港女淪為負資產90萬，但係無怨無悔喎。佢2019年入市嘅喎，咁因為佢覺得開心咧係無法用錢衡量嘅。我而家有到一個家，然後我可以可能養到小寵物，然後可以同另一半開心咁樣生活，呢啲開心咧係無價，咁所以呢啲咪係自住嘅好處咯。即係你個態度上看待佢就唔一樣噶啦。你過去幾多10年都好啊，你每個月供到樓咪得咯。你唔會俾人炒，你有份糧供到樓咪得咯。樓價係點關你咩事呢？係咪先？咁呢個就係一個自住應該有嘅態度。樓價係對你完全冇關係嘅。好啦，你話唔係喎？我答呢條問題嘅時候，你問我自住定係投資，其實我多多少少都係有啲想投資嘅概念。好啦，你投資買翻嚟係博佢升值噶嘛？嗱，冇人買一樣資產翻嚟係希望放喺度唔喐，甚至喺度跌噶嘛。好，咁我哋就要用翻投資嘅角度去理呢樣資產咯。嗱，香港嘅樓市係咪喺咁多資產入邊最好嘅一個選擇呢？有乜嘢選擇啊？股市仲可以分港股、美股、日股、歐股、短期債券、長期債券、黃金、比特幣，呢啲全部都係唔同嘅資產。咁你就要喺當中去考慮香港樓市喺現時呢個時間點，或者喺未來幾年呢樣資產係咪一個最好嘅投資工具呢？可以俾到你升值嘅潛力呢？嗱，如果你揀咗香港樓作為你投資嘅呢樣資產，咁就懇請你跟翻足我成日講嘅投資4部曲啦。投資4部曲咧，我就會喺我嘅網課入邊去分享俾大家嘅。4部曲咧入邊會講到一 part 咧，就叫做分析啦。分析入邊你要諗好多簡單嘅問題，即係唔係叫你計啲咩好複雜嘅數，只係問下啲 WH 咁樣嘅問題嘅啫。嗱，樓價，香港樓價之前係點解跌呢？嚟緊有啲咩情況可能會令到樓價有轉機呢？你對於香港樓個睇法係啲咩呢？嗱，執行上邊你知唔知道投資嘛？咁我哋要執行嘅話，你知唔知道香港樓其實執行上係好難㗎？乜嘢叫難呢？即係話流動性係好低啊！你試下擺層樓出去放啦，去中原放又好，乜嘢放又好咧，有時候幾個月咧都無人問津㗎。但係你股票唔係㗎嘛，你股票撳個掣就賣咗出去啦，嗰啲叫做執行好易啊嘛，流動性好高啊嘛。香港樓流動性低㗎。OK， 咁跟住啦，你要知道你一項投資個 downside 向下嘅風險係幾多呢？然後你會唔會止蝕離場呢？投資嘛，投資梗係有向下風險，又有要止蝕嘅位㗎啦。你會唔會真係去到某個位賣咗你層樓做止蝕呢？呢啲係投資入邊你要諗嘅嘢啊。仲有喎，投資入邊有一樣好緊要，就係 sizing 倉位嘅大細。你做得按揭，即係話你超出咗本金噶嘛？啱啱講200萬買500萬嘅嘢嘛，咁你用咗槓桿啦，超出咗本金嘅話，即係話其實你嗰個風險啊，你向下個風險咧都係倍增咗噶，倍增咗嘅。好多人唔為意噶，好多人冇計過呢條數噶，唔知道有幾恐怖噶。嗱，我當極端少少啦，500萬嘅樓咧，你借90%咧。即係你本身個本金咧，其實得50萬啫嘛。即係你50萬走去買500萬嘅樓，借90%。咁咧，當個樓價，當呢500萬咧縮10%咋？500萬縮10%係咪少咗50萬啊？然後你嘅本金係50萬，即係話當個樓價跌10%，就係你呢一筆嘅投資咧就已經係負100%。
冇晒啦，將你嘅本金完全抹去晒啦。所以咧，你要知道槓桿係有風險㗎。槓桿用得好係好，但係槓桿用得唔好，佢就係將你向下嘅風險同樣都放大咗。所以咧，投資嘅話咧，你就要知道翻自己做緊一個乜嘢嘅投資，用翻一個投資最清晰嘅角度去諗翻晒啱啱講嘅嗰啲問題啊、角度咁樣，然後去諗下香港樓市係咪就係咁多資產入邊最好嘅一個選擇呢？咁呢個先係投資應該要有嘅態度啊嘛。都真係講得幾合理㗎啦。嗱，我好 buy 你呢句自住就自住，投資就投資，看待嘅態度係唔一樣㗎啦。投資嘅話咧，就一定要跟翻一個資產嘅框架去睇。最後可唔可以總結下租同供點樣揀？有冇啲簡單嘅 take away 俾我哋咧？梗係啦，嗱，用幾句做翻一個概括啦。租樓嘅話啦，做一個租嘅話咧，其實咧你就好清晰咁樣將一筆錢劃分開，究竟乜嘢係支出 expense， 乜嘢係做投資。即係喺呢個 case 入邊，你每年拎175000就係支出，就係抌落海吹咩咁樣？我跟住嗰個250萬咧，就開始做你嘅投資生涯啦。你就係將啲錢好清晰咁樣劃開咗嘅。好啦，供樓就唔係，供樓咧係一粒瀨尿牛丸，佢將支出同埋投資溝埋咗一齊嘅。你要好清楚，溝咧本身冇問題嘅，但係你要知道自己溝緊啲咩啦。咁所以啱啱我都將你拆翻開咁樣，你要知道溝緊啲咩呢？溝緊個比例係點樣呢？溝嘅話又係咪你真係想咁樣溝呢？你係咪真係想將香港樓作為你投資嘅嗰一個單一資產，然後做槓桿咁樣呢？係啦，咁所以答呢個問題啦。今日嘅主題租定係供呢？咁就問翻你自己個出發點啦。唔好咧再兩樣嘢溝埋佢啊！我又自住，我又投資咁樣。嗱，如果你用自住呢個理由咧去掩蓋咗投資向下嘅風險，即係話層樓跌嘅時候，我咪同自己講我自住㗎咁樣，咁就唔得啦！你呃緊自己㗎咋？你用幾百萬咁大嘅風險去呃緊自己，咁就好蠢嘅啫。你咁樣就好似同嗰啲咧買股票嗰陣時咧，有啲人買完隻股票開始蝕獲金嘅時候咧，就唔止蝕，然後咧就話自己長遠嘅投資者嚟嘅，我要做股東咁樣。係一模一樣嘅咋，即係咧，當層樓不似預期，即係投資不似預期嘅時候，你又同自己講我自住嘅咁樣，跳出去跳入，係咪先？咁所以簡單咁講啦，租樓咧就自己錢自己話事，你中意投資咩都得。供樓咧就月供港樓，我信政府，就係咁簡單啫。真係一個好精彩嘅分享，多謝你今日同我哋拆解咁多租樓同供樓嘅觀念，真係學到好多。觀眾朋友，希望你今集之後識得認認真真為自己啲血汗錢諗一諗啦。仲有報名7月免費網課，睇下投資師點解帶你行出下一步。幫觀眾問一問先，你呢個 Excel 開唔開放俾大家用㗎？有啊，啱啱途中都講過話俾大家聽咧，呢個 Excel 其實你係可以去我個網站嗰度撳個工具嗰度，你就會見到有呢個 Excel 可以 download 落嚟自己用下㗎啦。咁你可以自己改翻啲 assumption 假設嘅部分啦，可能嗰啲 percentage 唔同啦，然後改翻最右手邊咧有個供款嘅過程表啦，咁你自己去翻恒生計算機嗰度 copy and paste 放翻一個啱嘅數字入去啦。咁好嘢就梗係要開心 share 㗎嘛，咁所以大家 enjoy 啦。多謝晒，下集將會帶大家用投資嘅角度去睇現時香港樓市嘅前景，記得跟實我哋。如果覺得今集有用嘅，俾個 like，拔個鐘仔，分享俾身邊煩緊嘅朋友睇啦。拜拜。